啦？讀初中啊，一年級啊？細嗰隻讀一年級。細嗰隻都讀一年級啦，有冇家公家婆㗎？我家公冇財噶啦，我家婆咧佢身體咧又唔係幾好嗰種噶。身體又唔係幾好，咁你個邊個咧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個老公佢係做咩工㗎？跟我二叔嗰度生活。我家婆係同二叔一齊生活嘅。嗯。咁我再問你咧，你老公啊嚇，你老公咧佢係做咩工㗎？喺老家喺屋企，依家目前係扇灰嗰種咯，就係裝修嗰種咯。做裝修，咁佢大概佢話有時俾你，有時冇俾你，大概一年俾幾多錢你啊？我又唔係幾計喎，有時候問佢就俾100咯，有時又俾300一人咯。從來都唔試過1000幾人俾嘅，仲有。佢日日俾定係日日俾定係一個月咁俾啊？佢俾100人嘛，如果我洗完之後問佢咧，有時咧又遲啲就俾，有時咧又咁樣又俾佢一咯。咁不如咁樣咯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佢唔係日日俾噶嘛，佢係一個月俾，大概俾幾多啊？大概如果係長期你計啦，一個月可能500蚊之有時都唔到。你不如咁啦，姐姐，你叫佢翻去籌你啲小朋友，你走出去打工咯。我依家目前係幾難啦，因為我之前喺屋企喺目前屋企，我驚做啲手工嘢咧，到而家。你手咩工啫？你而家養細佬哥，自己生自己養。係啊，真係日幾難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追佢撫養費都唔止500蚊啦，姐姐。係啊，好難啊。仲係扇灰工，你知唔知扇灰工幾多錢一個月㗎？佢呢度都唔係為另一個月喎，喺鄉下嗰度呢，即係做一啲屋主呢收工錢呢嘛。咁你叫佢轉工啦，喺邊度冇工做啊嚇？我掃街我筆屎我都有3000零蚊個月吧。我係記早一段時間咧，我有個朋友喺深圳嗰度做家政個嗰度屋主佢缺人，佢話我係新手啊嘛，佢話屋主房咧佢肯俾6000蚊一個月喎。6000蚊好平嚟嘅咋，全日住家工啊，呃鬼你咯！新手啊嘛，乜嘢唔識㗎，6000蚊只總我老講老師可以㗎啦。哦，咁啊，咁你先去做下先啦，凡事都有個開頭嘅。都冇手嘅，所以跟住收去做下先咯。咁點解啊？人哋佢趴灰，一隻趴灰工佢都揾唔到，一個月俾500蚊你，你話呢個男人啊？佢今年幾大啊？你隻工？好快4張嘢㗎啦！好快4張嘢，即係得30幾歲，陰公咯！你假隻咁樣嘅茄嘢，12蚊個方，你自己計你隻趴灰工。佢有時有，有時冇工做。咁你去揾份穩定啲啊嘛，屋企有3條化骨龍，有個老婆喺度轉住佢。你叫佢咁樣啦，你叫佢得閒扇下灰或者做下嗰啲雜工仔啦，喺屋企。你咋臨走去深圳嗰度咧做個住家工啦。係啊，我有時候呢，如果陰天晴，如果落暑天呢，又唔我抽去做等我今年到依家就開到6日工啦，最多係6日工。你講我今年最多都開到6日工啊！我係人係鬼我都躝咗出去咯，一個字懶嘅啫，懶過隻豬公哦。係啊，如果晚出做嘢嘅話，就喺度瞓覺睇手機。咁咪死火啦，係咪啊？餓死個老婆，溫臭啲屋。乜嘢都唔理噃，都係等我一個人做，所以我。咁你嫁俾佢都冇咩作為嘅啫喎，貧賤夫妻就百事哀嘅喎。係啊，好煩啊！依家目前諗到。仲煩乜嘢啊？好簡單嘅啫嘛，要麼佢出去躝出去做，要麼你就出去做。佢唔肯俾我出去喎。唔肯俾你出去，你就同佢傾咯，攞錢翻嚟咯，攞唔到翻出嚟，啲細路哥食乜嘢啊？係啊，因為依家目前咪小學嗰度係咪有課後服務咩係嘛？咁課後服務費佢都冇辦法交得出喎。咁咪就係咯，佢唔俾你出去，你都要同佢講道理㗎，講唔到道理嘅，你就要諗辦法養大3個細佬哥先得㗎，唔係話佢唔俾我就唔俾㗎嘛。仲弊咗，就之前我又欠得狗債喎，欠咗好多喎，又激死我。我覺得你講嘢都係雲淡風輕嘅，激死我啊！仲好意思笑得出嚟嘅，幾多啊欠咗？佢唔肯講我聽，佢話講我仲欠好多嘅呀。咁咪死火啦！你咋臨出去做嘢啦，姐姐。我話俾你知，你有錢咧，你縮落個袋啊，千祈唔好俾佢啊！冇噶啦，你同佢無緣噶啦。如果佢唔改變嘅話，佢永遠都係貧窮噶咋。如果你再唔出去做嘢咧，窮上加窮，窮到窿，一年到晚啊，一年到晚乜嘢咧？一年到晚都係窮，多謝過年。
你今日窮，聽日又窮，如果唔改變嘅，聽日窮，後日又窮，窮到你褲穿窿，窮到你窮到你生老病死都冇辦法醫。我要到17年嘅時候，先至少我啲親戚啊，有時候我聽到風聲我就知道啊，問我得懵啤就唔知道我欠幾多人錢。聽都冇用噶啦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有冇社保㗎？冇啊！你咋臨走出去？咋臨去為自己咧謀條後路，3個細佬哥咧慢慢長大噶啦，到時候你社保又冇，人又老，老公咧又着埋草，到時候咧你就死火啦！你到時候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走咗出去，你有嘢做都好啊，你有份社保都好，50零歲你老公乜柒都冇，你都可以踢開你老公。問題到時候你兩公婆乜柒都冇，到時候點算？我就有個憂慮嘅，因為細蚊仔冇人理啊。叫佢理啦嘛。佢琴晚我上嚟佢話講，我話每一次有啲好熱想出去出外面接個工程嚟做，我話個工程最有冇實際啲？佢講佢又未知道講呀。接乜嘢工程啊？係接嘅，唔使今日到而家，成年到而家，差唔多都過年啦，有時做咗6日嘢啦。就係咯，所以我接到出年呢，又開始新嘅一年開始噶啦。你到時候咧得咗好多回憶啊，唔係得咗幾多個億啊，係悲傷嘅回憶啊。因為之前我又用我手機套嗰啲乜個嗰啲網櫃嗰啲黑碼，我手機欠咗好多。之後呢係舊年嘅時候呢，我同我啲朋友啊外家人借咗攤開啦，依家我想還債俾佢哋，俾我啲朋友。你還乜嘢債啊？你仲借咗咁多債同佢補個窿啊？你冇補好得喎，但啲人密密打你電話。咁你咪由得佢咯，姐姐，你顧好你自己先啦。你補佢個窿，你補好你自己都得咯。你自己個袋都穿晒，你仲補人哋？唉，本錢都冇，乜柒都冇，仲接啲工程，大把工程要接啊！佢想接先得噶。一睇就知個為人有問題啦。30幾歲有手有腳，工程都接唔到，幾多人接得到呢啲工程啊？係咯，我出咗去啦，生細蚊仔呢冇人理呢就好麻煩。我有時好有理，有時唔理啊。種人個我都唔理嗰啲。飯都冇得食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走噶啦。暫時仲有2嚿飯食，你仲等都等啦。但係等都等咧，你就錯過咗好多時光噶啦。等1年你就錯過咗1年嘅社保，等1年你就錯過咗1年咧儲錢嘅機會。再等啊，一等再等，等到等無可等。自己諗喎，姐姐，我如果係我一早就走去打工噶啦喎。佢唔變嘅，你就要變。唔好話俾我知我啲細路仔點樣，啲細路仔冇飯食嘅時候，冇書讀嘅時候，你話俾我知會點樣？佢唔理噶喎，我問佢細蚊仔有求生能力嘅，好強噶。搞掂噶啦，唔理呢啲嘢噶啦。我都話俾你知，細蚊仔有求生能力噶，好強噶啦。讀初一讀幾年級啦？讀幾年級啦？讀1年級啦。大嘅都讀初中啦。咁到時候你1分都冇，你點算啊？你點供佢哋讀大學啊？係啊，我依家有呢個憂慮啊嘛，所以個細蚊仔大越錢使越多，我同你講。咁咪就係咯。你睇下人哋啊，你唔好憂慮咁多啦。你憂慮得多咧，你只能夠咧係默默咁枯萎自己嘅人生啊！我送首歌俾你咧。好啊。我放你落去吓。呢首歌叫咩歌啊？忘記咗啦。